好啦，今日晴海咧揾到氣功大師啊梁寶恒師傅同我哋示範下啦。如果真係想喺日常生活入邊咧有啲小動作啦，可以預防中風喎。點樣做法，師傅？好簡單嘅啫，就將個10隻手指頭咧，兩個手指互相對碰，咁啊碰喺度咁撞擊佢。係。咁原來咧十宣呢個就係10隻手指頭嘅十宣穴。十宣穴嘅功能咧就係愛嚟其中一個最大功能就係愛嚟防止中風，或者中風個為急救嘅。係。咁佢如果真係有中風嘅朋友咧，急救你將10隻手指頭咧放血。咁如果平時你想防止中風嘅，就將兩個10隻手指頭咧係互相碰擊。會刺激啲血液運行啦，咁就防止中風。咁呢個咧就日常生活裏邊，譬如坐車啊、睇電視啊，自己做緊，咁就唔好怕俾人笑喎。反而咧，你就更加要將呢個學問咧係傳揚開去，教多啲朋友，鼓勵，希望個人坐住巴士都喺度碰緊呢個10隻手指頭咧，就變成一個潮流啊。係咁，呢個係其中一個啦。咁頭先我哋喺節目入邊你講，另外仲有一個係就係碰呢個10隻手指罅啦，呢個就係八邪穴。係啱啱8個位啊嘛。係咪要好大力㗎？唔再撞擊佢咯。係搓下搓10零分鐘啦。咁你自己感覺到你身體啲血液咧，或者面部啲血液咧，係會運。呢個都係預防中風嘅。呢個都係預防中風。好。八邪穴同埋10宣穴。好，今日多謝晒師傅。